差唔多每一間 Adidas 都有 Y3 呢個概念喺裏邊。咁相對一定係貴啲啦。香港嗰間都似有嘅，我都幾中意呢個袋。呢個袋咧可以都裝到好多嘢，係啊。好，睇下同香港有咩大分別先。好似台灣係多啲色彩啦，而家色彩方面，咁梗係想知啲價錢啦，係咪？價錢。好寫喎，點解佢冇寫價錢？唔通唔抵錢？咩嘢？我買佢睇 Sportwear shoes。哦，呢邊有 original， 最中意 original， 呢個女裝啦。呢邊應該都係女裝。咁你只睇下香港咩唔同啦，我就覺得整體上買啲嘢可能嗰個擺設唔同啦。譬如呢件嘅 Sportwear 都可能有機會唔同，可以重手嗰啲嘢都係啊。哇！呢個包住咁誇張，